政治係同真正嘅人建立真正嘅關係，而唔係為咗我哋要救贖自己嘅罪，因而去設立嘅一項工作，亦唔係咧我哋施予慈善嘅對象。歡迎大家嚟睇第二集。如果你未睇第一集，你唔使一定要睇，或者咧睇完第二集再翻去睇第一集都得。今集咧，我哋係講到 Ezra Klein 點樣去評論民主黨嘅問題。Ezra Klein 咧係做過電視，喺唔同嘅傳媒咧寫過嘢，而家咧係紐約時報 New York Times 嘅專欄作家之一。佢係一個 liberal intellectual。好老實講啊，佢講嘅嘢咧，我唔係次次都明嘅。但係咧，因為佢係一個 academic 嘅知識分子，講嘅嘢咧係持平嘅，所以我好多時都中意聽下佢點樣去分析事情。喺呢篇文章入面咧，佢對民主黨而家一塌糊塗嘅情況咧，完全唔會忌諱，反而咧對民主黨點解失敗，講出咗一啲咧好深刻嘅分析。佢一開始咧就講咗問題嘅症結所在。佢話民主黨唔需要更加嘅左，亦都唔需要稍為向右偏，需要嘅咧係變得大一啲，以至咧能夠代表更多嘅人。It needs to get bigger to represent more people。嗱，俾我喺度講少少我嘅意見啦。點解我話一語中的呢？因為呢個咧係民主黨搞嚟搞去唔知想點嘅姿態嚟嘅。譬如咧喺移民政策上面唔夠左咩？就驚住得罪咗黨裏面 progressive 嗰啲，得罪咗佢哋咪唔夠票數咯。但係太左咩？大部分嘅選民都覺得有問題，於是咧喺政策上面咧又會猶豫不決。咁你到底想點咧？呢個咧就係 Ezra Klein 話佢哋唔需要向左靠或者向右靠嘅意思。嗱，繼續聽下 Ezra Klein 點講。佢咁樣咧嚟到去解釋美國嘅政治。佢話權力 power 唔係咧由 popular votes 啦去決定嘅，即係話咧唔係你人多就得嘅。無論係呢個 electoral college，即係呢一個嘅總統大選嘅選舉團啦，眾議院啦，同埋咧特別係呢一個嘅參議院 Senate，都係咧根據地區咧嚟分配嘅。因為你個州咧無論有幾大，都有兩位參議員咧嚟到去代表呢個州啊嘛。加州咁大咩？有兩個。Rhode Island 咁細咩？都有兩個。所以民主黨唔只係咧要贏得更多人支持，佢哋仲要咧贏得更多地方咧先至得嘅。咁要做到呢點咧，就要採取一種咧更多元嘅政治方式啦。民主黨要學識將內部嘅差異啊，即係嗰個 internal difference 啊，看為一種咧值得栽培嘅力量，而唔係一種咧需要清除嘅缺陷。佢話咧有一位政治理論家，咁即係一位學者啦，叫做 Bernard Crick，同佢咧咁佢同呢個 Bernie Sanders 一樣嘅，都係一位咧Democratic Socialist 嚟嘅。咁喺1962年咧，佢就出版咗一本書仔，嗰個題目咧就叫做《In Defense of Politics》，即係話咧為呢個政治嚟辯護。咁喺書裏面咧就咁講，佢話政治咧係一樣珍貴而具體嘅事物嚟嘅。具體即係話咧唔係好抽象嘅嘢嚟嘅。咁政治咧係源於接受唔同群體同時存在嘅事實，因此咧有唔同嘅利益、唔同嘅傳統，而大家咧都喺同一個領土之下接受共同嘅規則管治。但係呢一種嘅差異嘅存在咧，唔係人人都能夠接受嘅。有啲嘅社會，例如係 tyranny 即係暴政啦，暴政就通常存在於極權政府當中啦。或者咧係 oligarch 嘅意思咧，即係由一小撮人咧嚟到去控制成個社會。譬如俄羅斯就係啦，
而家咧美國咧亦都越嚟越趨向呢一種嘅情況嘅。呢一啲嘅 tyranny 同埋 oligarch 咧係會主動去壓制社會中嘅差異嘅。但係如果要實踐 Bernard Crick 所講嗰一種政治咧，就要接受咧差異嘅現實咯。即係話咧，要接受有啲人嘅價值觀同睇法咧，係會同你好唔同嘅。Ezra Klein 咧話佢最中意書入面一句說話：政治係同真正嘅人建立真正嘅關係，而唔係為咗我哋要救贖自己嘅罪，因而去設立嘅一項工作，亦唔係咧我哋施予慈善嘅對象。英文就係咧 ，Politics involves genuine relationships with people who are genuinely other people, not tasks set for our redemption or objects for our philanthropy。嗱，我覺得呢段說話咧，其實好富有基督教價值觀嘅人觀啊，即係人性論啊 ，The Doctrine of Anthropology。喺呢個立場之下咧，人喺本質上啊，即係 inherently 本質上係有內在嘅價值，所以必須被尊重嘅。將人當做人，唔當做工具或者一件嘅任務，係一種咧好積極同埋好叫人覺得好窩心嘅政治思維方式嚟嘅。嗱，我講個例子俾你聽啦，黑人同白人之間嘅關係就係啦。假如白人群體對黑人群體嘅睇法係，我哋嘅祖先喺以前壓抑咗你哋嘅祖先，而家我哋要贖罪，所以我哋咧要施予憐憫，我哋咪叫呢啲嘢做 woke 咯。嗱，Bernard Crick 嘅講法咧就係話，呢啲就係要救贖自己嘅罪過，同埋施予慈善嘅對象嘅意思啦。相對嚟講，佢話真正嘅政治咧，係同真實嘅人建立真實嘅關係。你同一個朋友會點講啊？Let me hear your story，讓我去聆聽你嘅故事啊，同埋你嘅經歷啊，然後一齊去揾點樣繼續行前面條路。咁你話係咪好基督教咧？Ezra Klein 繼續講。佢話喺政治圈子入面咧，成日希望有 persuasion without representation，即係話咧，你哋選我出嚟代表你哋，而當我唔同意你嘅時候咧，我就解釋俾你聽，你錯喺邊。Because the endless fantasy in politics is persuasion without representation. You elect us to represent you, and where we disagree, we will explain to you why you are wrong. 但係呢種政治咧，最後唔會說服到人嘅。亦都唔會代表到人嘅。人民知道你冇聽佢哋講嘢，但係佢哋亦都會知道點樣去回應，就係唔再聽你講咯，而投票俾嗰啲佢哋覺得真係有聽佢哋講嘢嘅人。民主黨就成日都係用呢種做法，所以咧既不能去說服人，同時咧又失去咗選票。民主黨另一個問題咧，就係佢哋嘅消息來源，我哋從邊度得到消息呢？就會決定咗我哋消息嘅內容係乜嘢。呢啲消息嘅內容咧，又會決定咗我哋對呢個世界嘅了解係點。2024年開始，民主黨好多時咧，從一啲推廣 progressive agenda 嘅組織咧，就得到消息，話俾佢哋聽咧，而家啲人咧要點要點。結果咧係將民主黨推到越嚟越左。Ezra Klein 話咧，呢啲嘅組織其實係一啲職業性嘅政治階級人物，佢哋嘅影響力咧，從主腦人物一直去到下游。呢一班嘅職業性嘅 progressive 嘅政治階層咧，今年可能係非牟利機構 NGO， 出年咧就變咗競選團隊咯，即係 campaign team。再下一年咧就入咗白宮，然後咧又翻去以前嘅組織，再跟住咧就變咗左翼嘅記者啊、製作人啊、報導員啊咁。咁呢班人咧就
就係咁樣不住咁循環。佢哋嘅文化同埋注意力咧，係由社交媒體背後嘅公司同埋一小撮人咧，嚟到去決定嘅。佢哋去設計呢個平台咧，係為咗賺錢，或者去推動佢哋嘅政治。而呢啲平台上面講嘅嘢，唔係由公民價值去塑造嘅，而係由乜嘢可以叫人唔停咁樣去繼續掃佢個手機嚟到決定嘅。所有嘅內容咧係開到最大聲，由1到10咧，佢哋嘅聲量永遠係開到11嘅。從2012年到2024年，民主黨喺幾乎所有嘅議題上咧，都大幅向左轉。佢哋咁做咧，係因為相信自己終於能夠代表一班長期被忽視嘅社群，而呢個方向咧，正正咧係嚟自剛才所講嗰啲嘅職業性啊，嗰啲 professional 嘅組織。結果咧，民主黨喺 immigration 嘅議題上唔肯妥協，就失去咗拉丁裔選民嘅支持。喺 gun control、student loan 同埋呢個 climate change 嘅議題上走得更左，又失去咗一批年輕嘅選民。喺種族嘅議題上面向左，又失去咗部分嘅黑人選民。喺教育議題上面向左，又失去咗亞裔嘅選民。喺經濟議題上面向左，又失去咗工人階級。唯一喺呢12年裏面有穩定增長嘅群體，就係受過大學教育嘅白人選民，即係共和黨話佢哋嗰班 elite。如果你用民主黨講咗啲乜嘢嚟判斷佢哋嘅政治立場，咁佢哋係前所未有地同弱勢社群企埋喺一齊嘅。但係如果你用結果嚟判斷咧，即係睇下佢哋吸引邊啲人，贏咗幾多，輸咗幾多，咁民主黨咧就係背棄咗佢哋承諾過要代表同埋保護嘅人。最後嘅結論咧，同第一集 Bernie Sanders 所講嘅好相似。根據 Bernie Sanders 嘅講法，民主黨最大嘅問題咧，係到而家為止都仍然唔願意去承認問題所在嘅。而家民主黨唔願意面對一個事實，就係美國有好大部分嘅人其實唔同意佢哋嘅，而佢哋唔願意承認呢個事實，成日覺得只要佢哋有更好嘅表達方式，更迎合 Gen Z 嘅詞彙，佢哋就會明噶啦。呢種情況幾時會變呢？紐約市嘅新市長孟丹尼嘅出現，會唔會替民主黨帶嚟一口新鮮空氣呢？